承接住頭先 B part 跟住咧問另一個問題啊。咁題目咧又好似 B part 咁喎，咁咧就想大家判斷呢條方程咧係啦，好似頭先咁啦，咁係唔係咧所有答案都係實數嚟嘅？好嗱，頭先咧你經歷咗上邊 A part B part 咧，發覺哇長篇大論嘅喎，咁呢度使唔使咧？咁當然唔使啦，參考上個結果咪得咯。咁頭先咧我哋咪計過 f(x) 嘅，係咪？我哋做咗因式分解噶嘛，咁我哋就將個結果咧就抄翻落嚟。咁抄翻落嚟之後咧，我哋仲需唔需要展開佢咧？有啲同學仔傻豬嘅，喂，展開佢就會變翻你題目嘅第一行噶啦。OK， 記住唔係展開佢啊，得唔得？我哋做因式分解，撳機嗰啲啊。咁你見到咧，而家咧我哋寫緊前邊一大嚿，同埋後邊加緊嘅6乘 x 加4咧。用翻你中意嗰啲抽公共因子啦，睇到咧其實係有個公共因子 x 加4嘅，咁你抽咗佢出嚟，咁抽咗出嚟之後咧，剩翻就係入邊呢大堆嘢啦 ，x 平方加 x 加減5加6。嗱，我哋初中就真係會寫足晒嘅，咁唔好咁傻豬啊，同學仔，冇人嘥時間睇你嗰啲加減數噶，咁我哋就會順足咧就係咯，睇到呢度，咦係可以做監數喎，做埋佢咯，咁呢度剩翻正一嘅，咁啊淨係寫個結果就得噶啦，唔好嘥時間逐行寫。咁事實上咧，第一行咧唔寫當然係冇問題嘅，得唔得？好，咁又好似頭先咁咧就兩個因子啦，咁一係就前面都係0啦，如果唔係就後邊嗰都係0嘅。咁啊，我哋都讀咗成個學期係咯，即係二次方程啦。咁大家撳咗無數次計數機啦，係咪？咁應該對啲數字咧，期望大家係有啲即係感覺嘅。應該期望大家一望就見到呢度係撳唔到機出 error 嘅。咁出 error 嘅話咧，咁我哋記住答案咧唔係就咁寫所以否啊。即係你要表示俾人哋睇佢 error， 咁點解會 error 嘅咧？咁樣係咪你部計數機渣定係點樣啊？咁你要話俾人哋聽啊！咁你部計數機當然唔渣啦，不過佢真係處理唔到呢件事咁解啫。咁我哋就點算咧？係啦，都係上學期嘅嘢啊。咁我哋學個判別式嘅，判別式係我哋決定一個二次方程佢根係乜嘢性質，冇嘅佢會顯示到係冇嘅一啲嘅元素啦，得唔得？好，我哋首先計一計。判別式先啊，咁判別式就係 b 次減4c，咁你代翻啲 a、b、c 入去相關位置啦，撳一撳計數機，撳到-3嘅，咁判別式咧就決定兩個數字嘅主要嚇，咁一係咧就睇大過0，三個情景啊，唔係兩個數字 ，OK， 等於0定係細過0嘅啫，咁啊大過0咧就兩個實數根，兩個相異實數根等於0咧都係兩個，不過係兩個相同嘅。我唔逐隻字寫啦，咁而家你見到細過0呢個情景咧，就係屬於沒有實數根。咁你講清楚邊個沒有，咁應該就係指呢個方程沒有實數根啊，因為你喺佢身上用緊 b 次減4c啊。咁啊當然啦，啲學仔唔寫字㗎，你就咁寫沒有，咁其實明唔明咧就麻麻地明嘅，不過會收貨咁咯。咁所以建議大家咧就最好唔好咁懶啦，寫清楚啲個前文後理啦。如果唔係睇嗰個都論盡係咪？好啦，最後啦要回應翻個題目嘅，因為題目係講緊呢條方程，就唔係淨係單講呢一嚿啊，得唔得？咁你最後咧就回應翻，咁計出嚟咪全部都係實數咧？唔係啦，起碼呢個冇嘛。咁所以你答案好簡單嘅啫，就話原方程唔係所有根都係實數嚟嘅。又係啦，呢句説話寫得好詳細嘅，咁我哋 copy and paste 啊嘛。咁如果你話唔係喎，考試冇時間喎，咁你個上高其實某程度上都做晒最想做嗰樣嘢㗎啦。咁你最後答咧，所以否咁應該實俾你過嘅。